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曉晴啊。近期嚟到融創海灣半島，介紹一套一線海景兩房單位，質素好高，最重要咧就係價錢好平。因為咧融創呢邊咧屬於惠東沿海性價比最高嘅一個海景樓盤啦嚇。目前咧呢套單位係一個86方嘅，總價咧36萬8嘅一個價錢，業主咧保養得好新淨嘅，就係我嘅正前方 A8 座呢個位置啦嚇。出去門口咧都係比較方便啲嘅。咁落嚟樓下啦，就係我哋融創嘅一個私家沙灘啦。咁呢個沙灘咧，雖然話遊客都可以嚟嘅，但係呢度平日咧冇咁多人嚇。今日咧係一個5·1假期啦，咁樓下嘅一個遊客啦會多少少，同埋都有唔少嘅業主啦會翻嚟度下假㗎。咁平時嘅話咧，呢邊咧都係比較安靜啲嘅。同埋咧呢邊嘅一個物業啦，管理得都係比較好啦，可以睇到下邊嘅一個園林啦，都係修剪得比較靚仔噶嚇。咁目前嘅話咧，融創呢個位置啦，雖然咧佢嘅一個配套啦冇實領銀灘咁成熟啊，咁豐富，但係咧基本上嘅一個生活嘅一個便利性啦，同埋我哋嘅一個穿梭嘅巴士啦都係有噶嚇，就班次咧稍為少咗啲啦嚇，咁都係可以同樣享受得到我哋客政嗰邊嘅一個配套嘅，因為咧就係兩隔離嘅一個位置噶啦。OK， 咁而家咧跟住曉晴咧上去睇下呢層單位。而家曉晴嚟到呢層單位嘅樓上啦，目前咧86方呢個單位咧就係一層嘅一個端頭位啦。從我哋嘅 lift 口咧一出嚟咧就係屋企啦嚇。咁呢個業主咧之前咧都係買嚟投資嘅，原購價咧120幾萬，而家咧都係3折唔到啊，36萬8嚇，可以買得到86方呢個積，又係一線海景房啦。咁呢個入戶花園咧都係比較大，都係有5個方嘅一個面積啦，都可以利用起身㗎嚇。大概咧喺呢個位置，到時候做翻個訂製嘅話咧，上下櫃啊、一列嘅鞋櫃啊，收納空間係好充足嘅。咁呢個位置咧，如果咧想要私密性好啲嘅朋友咧，都可以封埋個窗嘅嚇。咁如果咧想要更加通風啲咧，就咁樣保持原樣就 OK 噶啦。咁呢個戶型咧就係度假嘅一個戶型，就唔係話長住嘅一個戶型，因為我感覺佢呢種格局咧設計得係偏度假風、酒店風㗎嚇。首先咧就係開放式嘅呢個廚房啦，佢呢邊都係屬於一個70年嘅產權住宅嘅嚇，但係佢係唔通燃氣嘅都係用電㗎啦。我哋嘅一個上下櫃啦、抽油煙機啦，都係之前開發商嘅一個交納標準啊。咁呢啲位置咧都係凹位，都係可以擺翻個我哋嘅一個洗碗機啊，或者係消毒櫃啊，都 OK 嘅啊。佢嘅一個櫃門咧仲係 OK，冇咩比較舊啊呢啲問題嚇。仲係可以利用起身嘅。咁呢個位置咧就係做翻一個餐廳啦。呢個餐廳位嘅話，你擺翻個4人位嘅台都 OK， 或者係折疊型嘅一個6人位都冇問題。佢嘅一個特點咧就係咩咧？就係我哋嘅露台特別大啊！咁呢個客廳咧同我哋嘅露台咧都差唔多啦嚇。擺翻個我哋嘅一個3到4人位嘅梳化係完全冇問題嘅。對面咧就係擺翻我哋嘅一個電視機。不過咧，佢嘅一個開間咁大，咁睇電視要睇下有冇近視嘅朋友嚇，有啲遠啊，開間好遠啊嚇。所以咧，我覺得咧，如果你真係要設計嘅話咧，自己用嚟長住咧，仲係要使啲心思擺喺裝修上邊啊嚇。可能你個梳化擺喺呢個位置，電視擺喺呢個位置，呢邊咧就專門咧做翻個餐廳啦，係比較適合啲嘅。OK， 咁我哋先睇下陽台嘅景觀先嚇，因為咧呢套房。尤其係買融創都係為咗呢個景觀過嚟嘅，係咪？今日5·1假期啦，首先可以睇到我哋嘅一個沙灘啦。呢個係屬於5樓嘅位置嚇，屬於一個低樓層，但係咧喺海邊呢度咧，各個樓層有各個樓層嘅一個感覺啦。咁之前曉晴咧都買咗好多嘅海景房啦，基本上咧好多業主咧，有啲人就係特登係揀樓層比較低嘅，因為感覺係比較接地氣。比較接地氣啲嘅，就係咧望出去咧感覺係平視啊嘛嚇。如果高樓層咧就望出去嘅景咧係比較遠嘅、比較高嘅。
咁下邊有一個沙灘咧，融創呢邊嘅物業咧都係維護得比較乾淨啦，冇咩垃圾啊呢啲問題，同埋咧下邊嘅一個綠道啦，到時候食飽飯上下步啊，一直沿住呢條路咧，去到我哋佳兆業嗰邊嚇。有時候翻嚟咧都係可以趕海嘅，唔想買餸嘅話咧，下邊咧畫啲沙白都 OK 啊，感受下呢種田園嘅海邊 feel 啊，係咪？咁咧成個露台咧都係好大啦，差唔多有15個方㗎嚇。端頭位置呢度都係一個轉彎角嚟嘅，我哋嘅一個房啊，同埋洗手間都可以睇到海景啊，唔誇張嚇。所以後期咧喺呢邊咧自己可以重新設計翻一個吧台啊，種啲花花草草啊都 OK 嘅。最享受嘅就係呢個露台啦，買融創就係為咗呢個露台，為咗呢個景觀噶啦。咁呢個位置咧其實係佢嘅一個主人房啊。咁呢邊咧都係兩線嘅一個通風嘅窗啦，都可以望到我哋嘅一個海景啦。其實佢之前都係有個門嘅，不過咧插咗嚇。後期嘅話自己咧就睇下點樣舉造啦。空調都係有一部嘅，送俾大家嘅。咁呢個位置咧就係擺翻個1.8米嘅床咧，都係 OK 嘅。對面呢個櫃咧係之前開發商嘅一個交流標準嚟嘅，兩邊都有衣櫃嘅，都係開發商交流嘅標準。佢嘅設計咧就好經典嘅一個酒店 feel 噶啦，尤其係佢嘅洗手間。呢啲洗手間都有乾濕分離嘅，呢邊咧就係廁所嘅位置，呢邊咧就係一個淋浴區，都係通風嘅。出嚟咧洗手盆喺呢個位置，所以咧我覺得咧你買呢套單位嘅話咧，真係要放啲心思喺裝修上邊咁呢個咧就係第2間房啦，一樣咧都係望到我哋嘅海景啦，呢個位置都可以望到海景嘅，就比較細少少咯，擺翻張1.5米嘅床咧，或者係單獨做一個衣帽間咧，都係冇問題嘅。咁其實呢個單位我覺得咧適合咩人群咧？首先啦，就係對海景特別執着嘅人，係咪？特別中意海景又要咧一個沙灘啦，想要安靜嘅一個環境嘅，咁融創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嘅。同埋第3個咧就係咩咧？比如話1到2個人住啦，就特別享受啦。可以話係海邊嚟講都係一個豪宅嘅一個享受嚇。融創咧呢邊咧除咗一個配套啦，同埋一個交通啦冇咁方便之外啦，咁其實佢呢個樓盤都係好多優點嘅環境舒服咯。最重要就係價位啊嘛，我哋買樓咧都係一個價位優先啦嚇。佢呢邊嘅一個質素咧喺海邊嚟講咧，一線海景房離沙灘更近嘅，單價先去到4200蚊呢一套總價36萬8就可以入手噶啦，86個方紅本在手，隨時可以過戶嘅一個狀態。如果咧有中意呢層單位嘅朋友咧，或者想揾融創其他嘅一個戶型噶，比如話我哋嘅54方嘅單間啦或者咧想要新淨啲嘅 B 區嗰邊嘅都係有嘅嚇。曉晴咧手上都好多筍盤嘅。OK， 如果中意呢啲單位嘅朋友咧，歡迎掃描上方二維碼加我個 WhatsApp 或者 WeChat 或者打電話俾曉晴，用我哋睇樓啦。咁我哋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